Hello，我係中興地產阿峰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到拱北關口呢度啦，近青茂關口同埋拱北關口一個樓盤啦，一個西澳灣畔嘅。咁我哋依家同大家講下佢一個區位情況啦。咁佢咧呢個樓盤咧係近澳門拱北關口嘅，行路過嚟咧都係話緊10分鐘一個路程啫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從香港咧經過我哋港珠澳，經過我哋呢度位置落嚟咧，都係話緊15到20分鐘一個車程，都係比較近嘅。咁呢邊一個配套啦，都係比較完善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，無論翻呢度呢個醫院啦、商場啦，同埋小學啊、中學啊，同埋呢個衣食住行咧，完全係可以覆蓋噶啦。咁呢度一個商圈啦，富華里啊、九州道啊，同埋呢個華發商都啊、環宇城啊，都係話緊揸車5到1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我哋依家同大家介紹翻佢一個沙盤情況。咁我哋依家所在售樓中心咧，就係我哋呢度1樓啦。咁可以睇翻青茂關口同埋我哋珠海城軌站咧，話緊行路都係5到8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呢邊咧佢一棟係分4棟嘅，咁一棟1單元啦、2單元啦，同埋2棟1單元、2單元嘅。咁呢邊賣嘅面積咧就有35方啦、49方一個2房啦、64方一個3房2廳嘅，同埋一個74方一個3房2廳。同埋呢邊嘅戶型啊，同埋佢得房率咧就比較高嘅。我哋轉頭都會實體睇下佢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度層高咧係3蚊一層啦。咁佢交樓時間咧就會喺2027年嘅10月1號交付嘅，亦即係國慶啊，國慶前會交俾大家。咁呢邊物業費咧都係3蚊一個方啦。咁呢邊均價嚟講咧就會貴翻少少啦，因為佢呢個位置咧講真嘅。無論話去你拱北關口啊，或者去我哋珠海市區咧，都係話嘅5到10分鐘一個車程啦。佢均價咧就會喺3萬3一個方嘅，係啦。咁如果矮樓層咧就可能會平翻少少啦。咁呢邊佢總樓層咧就係11層高嘅，所以話佢呢邊嘅容積率咧都唔會話好高啦，所以話住起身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我哋依家差唔多啦，上去睇下示範單位。我哋依家嚟到64平方一個3房2廳一衛嘅，咁可以睇翻佢呢邊嘅得房率咧，同埋佢送嘅面積咧都比較多嘅。藍色呢度咧就係計一半面積啦，咁呢個粉紅色嘅就係全送嘅，係啦。咁一入到嚟咧就係交樓標準一個門啦，同埋一個3合一一個智能密碼鎖喺呢邊。咁呢邊就係一個鞋櫃位置啦，平時擺雜物啊、擺鞋啊呢啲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我哋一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辦公廳同埋一個客廳啦，即係都係比較舒服啦，同埋比較舒適嘅。咁呢邊咧，其實可以擺翻一張4到6人台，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廚房先，廚房咧都係做一個 L 型廚房啦，係啦，做一個洗切煮一站式嘅。咁我哋都可以睇翻。咁呢啲咧全部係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同埋呢個抽油煙機、燃氣爐都係牌子嘢嚟嘅。咁呢個消毒碗櫃咧就交樓標準啦。咁我哋都要睇翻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咧都有一個明窗設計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嚟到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啦，客廳位置都唔算大，但係都比較舒適嘅，都係有2.8到2.9米之間。咁似呢個2房咧，其實3房咧，其實可以租俾人啊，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似呢度一個3房咧，其實可以租到2000幾蚊，因為要近拱北關口啦，近橫琴嘅，同埋近嗰個珠海市區啦。我哋可以睇翻呢個面積咧，就開始係送一半嘅面積嘅，所以話呢度都比較舒服或者比較抵嘅。同埋佢得房率比較高，咁呢度咧其實佢做咗個開放式一個房間嘅，咁如果覺得壓迫嘅話，可以將呢度咧拆咗變翻個廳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小朋友多嘅或者想純出租嚟講咧，呢邊嘅租金嚟講咧就會高好多啦。咁呢度可以一間房啦，咁呢邊咧都係可以做一間房嘅，咁做咗榻榻米形式啦，都係比較舒服，同埋佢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呢度咧其實可以擺翻張台啊，做翻張書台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就我哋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，都係有明窗設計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最後一間房，咁呢間房咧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啦。咁呢度其實做一個主人房嚟嘅，咁可以通出去咧睇，其實可以睇到我哋一個珠海站啦，同埋一個珠海青茂關口都喺呢邊，係啦，都所以話都係比較近嘅。我哋依家可以睇翻我哋另外一個單位咧，就係35平方一個精緻1房1衛嘅。咁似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純住宅嚟嘅，係住宅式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，3合一一個智能密碼鎖喺呢邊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交樓標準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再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做一個鞋櫃位啦，同埋一個衣櫃位喺呢度嘅。
都係比較實用啦。呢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等於話你入咗嚟之後咧，你基本上係買啲軟裝啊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，就唔需要話再裝衣櫃啊呢啲嘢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度咧就一張床嘅位置啦，都係其實可以擺翻張1.5到1.8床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呢度咧就擺翻一張台啦，平時辦公啊或者打機啊喺呢個位置都比較 OK 嘅。咁如果咁呢度咧如果有朋友過嚟咧，可以喺呢度坐下或者整翻張電視啊，可以睇下電視都 OK 嘅。咁呢間房咧，呢度都係其實都可以做翻一間房啦。咁呢度可以做翻個電競房啊，或者一個書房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冰箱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洗切煮呢啲咧就係一站式全部齊晒噶啦。咁我哋依家睇翻嘅就係一個49平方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咁我哋睇翻啦。咁呢度咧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鞋櫃位置啦，係啦。咁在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。見到所有嘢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燃氣爐啦、抽油煙機啊同埋啲櫃啊，全部一個交樓啦，係啦。我哋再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。咁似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設計啦，同埋一個客廳喺呢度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擺翻張2到4人台啦，咁呢度咧擺翻張梳化同埋個電視咧都比較舒服嘅，係啦。咁再睇翻呢度咧，咁呢度床呢度就唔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啦。到時候咧呢度咧就自己整翻張床啦，去擺翻張1.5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度仲有一個衣櫃位置，係啦。咁可以睇翻呢間房啦，咁呢度咧都係送一半嘅面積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都係擺翻張1.5床，咁呢度咧都預留咗一個衣櫃位置俾大家嘅。咁似呢個面積咧，呢個戶型咧就比較好啦。咁可以有一個陽台位置，咁呢個陽台咧自己後期可以封窗喺呢度。如果唔使咧，就呢度可以出邊咧仲預留咗個洗衣機嘅位置俾大家嘅。我哋啱先睇完3個戶型啦，咁都係實用性比較高嘅。咁你34方咧可以做咗1房啦，40零方可以做咗個2房，咁60零方咧都係可以做到3房嘅。咁基本上呢個咧一個稀缺物業啦，無論話近你拱北關口啦，或者港珠澳大橋咧，都係話緊揸車5到10分鐘就要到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繫翻我哋中軒地產啦，聯繫翻我哋中軒唐生嘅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